迎大家嚟臨香港職業治療學會舉辦香港理工大學康復治療科學系以及東華學院協辦嘅2025年世界職業治療同樂日。我哋一班職業治療師同埋學生都準備咗6個攤位遊戲去認識下職業治療喺唔同範疇嘅工作。咗3首歌，3首我都覺得係比較正能量多少少嘅。職業治療師方面，對於家居嘅安全，對於個社區互動嘅安全方面咧，係起到好大嘅作用。精神健康、兒童嘅發展等等，康復嘅發展等等。咁啊，所以咧呢個賦能嘅工作咧，係我哋期待係未來基層醫療咧係要大力發展嘅。基層醫療咧要做好，除咗政策同埋專業服務之外咧，我哋好靠咧係社區同埋病人組織嘅共同努力。多謝各位嘅同工、義工同埋參與者嘅付出，期待來年係見到更多實踐同埋成果嘅。